月球樣本，發現月球背面嘅月幔溫度比月球正面係凍。月幔位於月殼下面，性質同地球嘅地幔相似，係月球體積最大嘅組成部分。國家航天局同國家原子能機構嘅研究團隊通過分析月壤入面玄武岩樣本成分，以3種唔同嘅溫壓計算出玄武岩形成嘅溫度同壓力，發現嫦娥6號收集嘅玄武岩樣本結晶溫度大約係攝氏1100度，較月球正面由嫦娥5號收集嘅樣本低大約100度。我們現在所測的這個玄武的樣品呢，是形成於28億年的，所以我們現在所繁衍的這些溫度呢，其實指示的是以前的，而不是現在的。研究團隊又通過分析玄武岩，重建原始岩漿化學成分，計算出月幔溫度，發現月球背面月幔溫度大約係1400度，低過月球正面嘅1500度。團隊以月球遙感數據驗證分析，發現月球背面月幔溫度較正面低大約70度，同樣本分析結論相近。相關嘅研究結果已經刊登喺國際學術期刊《自然地球科學》官網。無線電視記者葉子華報道。再同翻陳嘉欣傾下啦。大坑1連3晚舞火龍，今晚到第2晚，舞火龍開始未啊？咁其實頭先咧舞火龍咧已經係換完一輪香，咁開始咗第2輪嘅舞火龍㗎啦。咁我手上面拎住嘅香呢，就係工作人員換落嚟派俾現場人士嘅香，其實就係象徵好運同埋順利。佢哋希望大家可以將呢一份嘅祝福帶翻屋企。咁其實舞火龍咧會喺大坑一帶嘅大街小巷度穿梭。咁其實頭先呢係曾經嚟過住浣沙街呢一度，不過而家就已經係冇走咗㗎啦。咁當頭先條龍其實經過呢度嘅時候咧，現場嘅人士其實係不斷傳出一啲歡呼聲，尤其係當條龍做出一啲嘅有啲嘅招式嘅時候，咁其實咧可以見到而家啦，雖然條龍係冇走咗浣沙街主街嘅情況，咁但係咧其實現場咧不斷都會有一啲中場嘅表演同埋問答嘅環節，咁令到其實個氣氛係不斷咁持續咁高漲落去嘅。咁其實而家條龍咧係差唔多又會翻嚟呢一度㗎啦，咁我哋會現場跟住最新嘅情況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